新樓單位只能餐台收納櫃2選1，梗係唔使啦。揾我哋訂製家私就唔使選擇，你想要咩功能都可以幫你整合變出嚟。依家即刻帶你去睇呢個泰豐單位係點樣設計啦！373尺一房單位，呢對夫婦追求現代簡約風，最重要係廚房空間要大，同時仲要放埋餐台。睇下我哋點樣打破常規，將每一寸位都發揮到極致。咁今日我哋嚟到啦泰豐一個一房嘅單位啦，咁我哋去做翻一個展示俾大家睇，我哋出嚟嘅設計係點樣啦。咁一入到門口啦，我哋就會做咗一個獅子櫃啦，咁連埋一個換鞋嘅區域。咁而家都好流行嘅，就因為有好多時去完街啦，有一啲着過1、2次嘅衫，客戶都唔想話即刻放翻落衣櫃嘅。咁我哋好多時喺一啲換鞋嘅區域都會做咗啲掛鈎啦，咁就俾一啲可能1、2次嘅衫，咁可能掛喺度通一通風先，或者可能疏一疏氣，到時再去拎去洗嘅。咁至於獅子櫃呢度咧，我哋都會留翻下邊有一個可能大概200至250mm 嘅高度啦，咁就俾一啲常着嘅鞋咧可以擺喺度疏氣嘅。咁疏完氣先放翻落鞋櫃，咁整個環境都會衛生啲啊，同埋會通爽啲啦。咁另外我哋喺個半腰位置啦，我哋都會做翻一個counter top，咁就有陣時可能啲信啊、鎖匙啊拎住1袋2袋咧，其實都有個位置去俾佢做翻個處理啦。咁就唔會話入到嚟住戶啊就要擺到啲嘢唔知周圍喺邊啦，咁就可以有系統去做翻個收納啦。咁至於上面咧，我哋都會做翻一啲活動式嘅層板咯。咁尤其是香港人好多一啲譬如盒類啊，或者唔捨得掉嘅鞋盒啊，要處理嘅。咁我哋都會盡量利用翻上方嘅空間，一啲唔常用嘅位置，但係亦都好好用嘅收納空間去處理翻呢啲雜物嘅。係。咁下邊我哋都會利用盡呢一個儲物位置嘅。咁我哋都會做翻一啲儲物空間喺入邊啦。咁尤其是一啲可能多朋友上嚟啊，嗰邊擺唔晒啊，其實呢度都可以做翻個儲物空間啦。咁啊收納晒所有嘅鞋喺度嘅。而家好多時新樓單位啦，因為電掣啊或者上網位嘅限制啦，所以好多時梳化都會固定咗擺喺呢邊牆身嘅。咁我哋都會巧妙利用咗個角落位置啦，因為如果本身佢唔做一個櫃嘅話，其實佢好多時係一個窗簾露櫃去到尾，咁變相就係擺窗簾，咁亦都好容易會有積塵嘅問題啦。咁我哋喺呢個單位入邊咧，就做咗一個邊角嘅儲物櫃嘅設計。咁其實好多時一啲大型少少嘅電器啦，譬如可能一啲Dyson吸塵機啊，或者可能一啲長條型嘅可能抽濕機啊，或者一啲比較細少嘅電器咧，其實仲喺個櫃度儲物嘅。咁另外啦，面向客廳呢邊咧，我哋都做咗一個展示嘅區域。咁有陣時入門口入到嚟可以見到會擺翻可能會住一啲譬如去旅行嘅紀念品啊，或者相架啊，其實就會有一個展示嘅作用咯。咁令到成個客廳冇咁擁悶，咁亦都出嚟可以配合翻戶主嘅一啲生活習慣啦，咁就展示佢哋想擺嘅嘢啦。咁可以睇到呢邊啦，咁嗰邊擺 sofa， 呢邊自然就會係做翻一個電視櫃啦。咁我哋都會做翻一個組合櫃嘅形式，咁由一個好簡單嘅地櫃，咁好多時戶主啦就會將一啲電視去掛牆，咁我哋都做咗一個特色嘅背景牆，去放翻掛電視用嘅。咁而物料上啦，其實唔好睇好似石咁樣，其實係一啲木板嚟嘅。咁而家好多時木板我哋會做到一啲石紋啦，或者特別啲皮紋啦。咁其實就呼應翻譬如戶主嘅生活習慣啦、要求啊，同埋佢哋一啲展示咧，去做翻一個呼應嘅。咁你見到上面一個開放架好特色，我哋做咗一隻橙色啦。其實而家都好常見一啲 MS 嘅橙色。咁其實咧就令到成個空間會溫暖啦，同埋嗰個色調啦冇咁擁悶，唔會話一啲好傳統嘅奶油風格啊，淨係得可能幾隻素色去做嘅。咁另一邊呢度啦，我哋都會用翻一啲而家好常見嘅長虹玻璃啦。咁其實佢就會比傳統嘅玻璃門好在佢就唔需要見到入邊好雜亂嘅環境啦。咁亦都可以保留翻一個通透嘅感覺。咁咧你見到啦，連接翻組合櫃咧，我哋會做咗一個延伸嘅中島啦。咁因為而家好多時新樓單位咧，本身發展商會包咗一個開放式廚房，但係對於客戶嚟講，相對佢嗰個工作台面啊，或者要備菜嘅空間其實唔係好夠嘅。咁好多時我哋就會做翻一個可以儲物嘅中島。咁而台面都係啦，同電視機嘅背景牆一樣，雖然好似望落係石，
但係其實佢都係啲木板啦，做到一啲石紋嘅效果。咁相對比傳統嘅石，第一個成本冇咁高啦，第二佢就容易打理。譬如上面可能有污糟咗啊，或者可能有啲污跡啊，直頭攞濕布一抹就 OK 㗎啦。咁另外你都見到啦，中島我哋都做咗一個好特別巧妙嘅設計啦。好多時因為新樓佢嗰個客廳深度唔夠，可能未擺到一啲好傳統嘅長方形餐台啦。咁我哋會喺一啲櫃入邊利用一啲五金配件去做到同樣嘅效果嘅。咁至於呢個為例，咁我哋做咗一張可以收納嘅餐台喺入邊，可以展開俾大家睇下點樣可以形成一個4人嘅食飯空間啦。咁而下邊嘅位置咧，你見到呢度其實我哋都做咗一個背景板去做翻個裝飾啦。其實就唔會話見到正常櫃後邊一啲瑕疵位啊，或者可能有啲螺絲位喺度嘅。咁一陣就可以睇埋另一邊，我哋點樣去巧妙利用呢個中島櫃去做儲物啦。咁你見到其實下邊嘅空間我哋都冇浪費到嘅。咁我哋喺個櫃嘅呢邊啦，做咗一啲櫃桶嘅收納啦。咁同埋就下邊會做咗一個比較深有傳統600mm 深度嘅儲物空間嘅。咁譬如一啲好大型嘅譬如中國人嘅家庭會用到一啲湯煲啦，或者一啲可能蒸嘅鑊啦，其實都可以利用呢個深度去收納嘅。係啦，咁另外呢個角落頭位都冇嘥到，都係一啲可以活動嘅層板啦。咁其實就盡量利用晒成個櫃去做一個儲物嘅收納㗎啦。客人主人房呢度啦，就盡量利用晒成個房間嘅長度。咁喺床頭嘅位置啦，做咗一組好薄嘅收納櫃啦。咁你見到可以擺一啲裝飾之餘啦，咁你利用咗成個長度，咁有一個台面啦，其實俾客人可以臨瞓之前，譬如擺下手機啊、叉電啊，同埋有啲眼鏡嘅位置可以擺喺呢度啦。咁另外啦，我哋都會用咗有啲玻璃門嘅設計啦，即係一啲勁窄嘅黑框嘅玻璃。咁所以令到成個感覺咧高級啦之餘咧，咁亦都可以有一啲客人中意嘅物品可以展示出嚟嘅。咁而顏色方面啦，見到門板同個內部啦，其實用咗兩隻唔同嘅襯色。咁門板我哋用咗而家比較流行嘅羊絨灰，咁去撞翻一啲比較warm 嘅原木色。咁其實令到成個空間嘅感覺咧會比較溫馨啦，同埋舒服嘅。咁尤其是你見到我哋都會做咗一啲可以調光暗嘅燈帶喺櫃入邊啦。咁其實瞓覺咧唔需要話太光猛嘅，咁有陣時臨瞓之前，其實開着個燈帶，成個睡眠嘅氣氛啊都會好好多嘅。咁至於嚟到地台方面啦，咁我哋咧就會利用晒成個闊度啦，咁就做咗一個可以儲物嘅油壓床連一級地台嘅。咁地台入邊其實可以盡量利用到個儲物空間啦。咁一啲譬如可能大型少少嘅儲物箱啊，或者行李篋啊，其實都可以收納咗喺呢個地台部分入邊嘅。咁至於去到側邊呢度啦，我哋就巧妙利用咗嗰個角度啦，咁就係一個偷空嘅層架設計啦。咁就做咗一張長嘅書台，而書台好多時啲客人都會 concern 啊，行過會唔會成日撞到啊？咁我哋都會做咗一個大圓角嘅設計，咁就令到走動嘅空間唔會話太有一啲角落可以令到客人受傷咯。咁另外呢邊可以見到啦，咁嗰個闊度咧其實都足夠一個成年人可能連埋張凳去坐啦。咁其實令到主人房入邊都有一個可以做嘢啊，或者可能俾女戶主啊做一個化妝卸妝嘅區域。咁其實就盡量利用咗個主人房嘅空間。咁至於去到櫃門方面啦，我哋都會呼應翻床頭一組高身嘅儲物櫃啦，咁用翻羊絨灰嘅襯色。咁喺一啲handle 嘅細節位度咧，我哋會玩咗一啲鍍式嘅不鏽鋼喺度嘅，其實就會喺一啲細節位令到成個設計會高級好多。咁打開入邊啦，咁呢啲間隔啦，到時都會可以睇翻客人嘅生活習慣去設計啦。咁譬如一啲可以調節高度嘅活動式層板，或者而家都好流行嘅，盡量做晒成個掛衣區，係啦，咁可以睇到。咁轉角位好多時啲客人都會concern點樣利用到個轉角位咧，咁我哋就會偷空咗一個轉角嘅設計，其實將一啲衫咧，一啲可能唔常着或者換季嘅衫，可以推到最入邊，亦都可以利用埋入邊嘅空間嘅。係啦，咁而家都好流行㗎啦，盡量去match 埋成個儲物空間，咁就會做咗2層嘅掛衣區，咁就令到所有嘅衣服啊都可以收納喺個衣櫃入邊咯。
咁今日嘅 Room Tour 啦，就到呢度結束啦。咁如果中意我哋天成設計嘅朋友啦，記得 subscribe、follow 同埋撳埋個鐘仔，咁啊 follow 我哋最新嘅影片啦。